分場啦。打到人。係啊。呢個咧。 好俾人啊！唉，影晒先。呢個咧就係詠春拳嘅表演，就係啊小念頭啊。喺度睇緊。準備。好嘅，鼓掌先鼓勵。係啦，啊，鞠躬，鞠躬，係啦。好啊。唉，開始。 第二個表演，呢個咧就係咧詠春拳嘅散手對打啦。打大啲，再大啲，行啲，咪出邊聽唔到。 啊！掌聲，哇！真係有咁多掌聲，真係唔係講得笑㗎啦！帶得上嚟啊，俾你睇，真係咧睇相咁開心啊！你諗下，好型啊！啊！真係睇相真係已經好靚仔啊！好靚仔啊 ！OK 啊嘛！只要你願意，冇什麼不可以啊！真情流露咁話喎！係啊！江林嘅指教，呢個咧詠春狂咧，咁啊啲活動咧。 就嚟到呢度咧，就係曲終人散啦，係咁多啦。呢個化皮魚啊，就認真一流啦。叉燒點解有皮嘅？點解有皮嘅？以超肉嘅叉燒咁先又叻啊！明明啊，燒肉點解係叉燒啊？啊咁啦，可以飲啦。好，1、2、3，飲杯。 大家敬酒飲一杯啦！好耐冇嚼過去啦，今日咧有緣同佢相見之後咧，就要攞佢一支食下先。你個切開啊？係啊！一陣間正常啦，好。哇！啲肉啊，好脆啊！啲肉啊，又爽。哦，咁咪兩個兩細。好脆。哇！一流啊！哇！正。 好一談好一談。呢一度咧就係我碧江蘇嘅祖先做官嘅住嘅官宅啊，叫金樓。咁啊，佢咧呢度咧就有房，上面咧有條樓梯就上咗上邊嘅。咁咧就呢個咧呢個鏡頭去嗰度咧就係一個客廳。三品官係嗰三品官啦，呢個就係三品官嘅父親蘇少瞻。 我頭先喺後邊嗰3個響頭俾嗰啲祖先嚇，咁啊姓蘇嘅咧嚟到呢度咧點都要扣翻3個響頭先走得嘅。發現到一張床咧嚇好犀利，就係我老祖宗瞓嘅床。衣櫃啦，幾企理啊！即係你諗下，我老祖宗咧係一啲有錢人咧就好嘆世界嗰隻嚟嘅啊！ 我老祖宗呢個咧就計呢個都係寶宗嚟㗎，碧江蘇嘛。啊，我老祖宗碧江蘇，所以咧嚟到呢度咧感受特別多。講到咁明啊點？呢個就係我老祖宗嘅祖訓啦。你哋啱先入嚟嗰都係做咗旅遊景點先開嘅嗰個門口，呢個先係正門喎。咁睇下佢先，好宏偉嘅喎。 佢老祖宗就係呢度嘅人嚟㗎啦，可能呢個可能係佢個太公嚟嘅都唔定㗎。可能係。係啊，啱唔啱啊？係啊，呢啲老虎度而家認親，唔好講少咁多。梗係認咗先啦。有理冇理，認咗有着數。嗱，老實打埋算盤，曝光年間嗱，起碼而家嗱，喂真係100幾年。係咯。一個井嚟㗎喎。呢個咧就係一個井仔喺個廳度就可以攞水飲，唔使出去。 出邊攞㗎，啊！呢個2樓簡直係皇帝住嘅地方。哇！咁樣都得。
上金屋藏嬌啦。呢個就係金屋藏嬌嘅地方，真係咁多金先至可以稱得上金屋藏嬌嘅嚇。得一兩塊咧係唔算數嘅，要成間屋都係金，就架勢啦。呢種屋咧真係咧成間別墅啊，大到咁樣先至叫做有錢人。啊，佢好奇怪，因為嗰間屋咧佢有一陣涼風一路咁吹入嚟。但係佢係唔係真係風喎？佢係陰涼嘅。以前真係嗰種設計咧，真係你無法思考，而家可以做得翻。咁呢個老祖宗呢個旅程咧，就到呢度為止咧，就要翻香港啦。如果再要探討呢個老祖宗嘅根源咧，又要再嚟多次，或者嚟多好多次先得。咁啊，今日嚟到呢度為止，拜拜。